我係 Vivian，今次試嘅呢個係新疆嘅鵝蛋，新疆嘅鴿子蛋，係啦，鴿子蛋啊。好，首先我哋試咗個鴿子蛋啦，已經有專人幫我開咗㗎啦。嗱，好 Q Q 嘅，但係唔知咩味咧，有啲似皮蛋 feel， 咬㗎咯噃，好似啫喱咁樣，係咪假㗎？有咩用㗎？好似食皮蛋咁咯，但係都唔平㗎呢隻嘢，幾錢啊？7蚊人民幣一粒。我覺得好似食鵪鶉蛋差唔多，有啲皮蛋 feel。咩？開埋呢個試下先。好似要點啲香料試下好食啲啊！呢個咩香料啊？有啲點啲唔知新疆嘅香料啦。新疆香料啲好似辣辣地咁。唔係孜然粉啊！飲下咖啡先。而家有人專人幫我開緊隻鵝蛋，呢個係鴿子蛋配杏脯咖啡嘅下午茶。邊得咁慢㗎你？等緊啊，等緊啊！睇下隻蛋係咩狀態先。搣緊，隻手唔係我嘅隻手，我隻手冇咁鞋嘅啲皮膚。你搣啦，好難搣啊！係啦，原來係好難搣嘅呢一隻蛋，真係都幾難搣喎。好似真係好難搣喎。其實係應該冇浸一浸水我估，不如絕咗佢好嘛？直接係超難搣喎呢隻嘢。超難搣啊！好啦，不如我食完先話俾你聽咩感受咯。搣到，我個眼搣得唔得？哇，咁大個蛋黃喎原來。我咬下個蛋黃先。呢隻嘢一定要2個人食咯，唔係一定飽死咯。哇，好有營養喎，試下啦〜